而家整片地都係種黃梨喺度。太漂亮！農業真係犀利，全部都係黃梨，成個山都係。呢度又係，呢度又係，全部都係黃梨。真係有人喺度修剪個黃梨葉。成大幅都係黃梨，到嗰度，哇！亂雜晒，天氣都唔好犀利，全部都係黃梨。推單車推到喘晒氣，個景色好靚。天灰啲嘅，全部都係黃梨，全部都係黃梨。叉燒麵線，涼碗叉燒麵線，80千。係，行埋啲咁嘅路，行到呢度人哋養鴨嘅，燒隻鴨嚟食唔該。環境係好靚嘅。凍啊！而家剩低喺度食早餐，買個板麵麵包，唔係包，包板麵加起嚟咧就3萬。踩咗60幾，就坐喺度休息下先。有啲大羅哩。雖然係好多大羅哩，不過佢哋行好慢，行好慢，唔會好快。Speed limit 70。落咗2日雨，冇得踩單車，麻鬼煩。去火車站搭火車，落去歸安、會安火車站寄單車。寄火車啊，冇辦法啊，落雨天，山燈又唔踩得。又要寄火車，唔知幾時到，先坐火車去歸安。
這個旅程不一樣。嘟嘟嚟啦，嘟嘟，第二格車廂我坐。又播埋呢個板面粿，30寸羊肉。一路上喺稻田，坐火車坐得很舒服一下的話，他在笑，他在笑，有這個笑。睇下喺火車度買啲嘢。Đâu? Mình cho ăn độc tài. Ăn thích ăn cái đại là như thế nào? Có nhiều món mà mình chọn luôn mà. 食韓國麵65千，55千，兩碗120千。嚇？嗰邊啊，樓上啊，樓上可以睇下。行喺3間，第3間篤咗嚟。第一輪係買咗背包，因為輕便嘅背包冇帶到嚟。第二輪買暖嘅內衣，跟住而家第3輪又買翻個背包，因為比較抵啊，5千窿咗。豬腳冬粉好好食嘅，你越南嗰啲粉酥麻咁奇怪咁好食嘅。內臟，大腸細腸，潤蛋。呢個係竹筍，任食唔嬲；辣椒蒜，任食唔嬲。食，唔好等。之後火食白粥，豬腳，好有口感嘅豬腳，正。早餐食一個黃鱔辣湯。終於睇到第一架 lift 咗嘅車。啤啤紅餐館，啤啤紅餐館嚟，哇啦，靚到啲人真到可以啊！又食板咪，呢個板咪好香喎，咁樣。一人一條，第4條法棍，越南食嘅第4條。越南就係咁樣啊，擔凳仔，食嘢擔凳仔，飲嘢擔凳仔。酒店嘅早餐，黃鱔湯、粥，加埋啲內臟，邊有？米飯，呢個就石粒加 ham 加粒粒，個煎蛋，啲腸粉，啲果邊，第一輪嘅早餐，加多一份糕點，個熱包子係咩嘅？未食過，唔知道，唔夠喉，牛腩睇靚咗，再整多碟，唔使錢，包喺一個buffet度。